有道火，我係青絲，今日咧同大家講下關帝啊。過幾日咧就係關帝誕啦。咁關帝誕前呢幾日咧，咁我就揀咗今日同大家去講下關帝咧佢嘅神格形象嘅。咁啊，關帝咧喺民間嚟講咧，佢嘅神格就好豐富嘅，係咪？咁你周圍都會見到咧啲拜神嘅人啦，喺佢嘅神台度咧係會有關公嘅像去祭拜嘅。咁啊，以前咧啲警察就喺個差館裏邊，亦都係拜關公啦。咁跟住咧，黑社會亦都會喺佢哋啲壇口啊、堂口嗰度拜關公嘅。咁你亦都會見到咧啲商鋪裏邊咧啲神台，亦都會拜關公嘅。有時咧，你去到啲甚至乎咧泰國菜館咧，佢哋就唔淨止係拜太皇啊，或者係拜嗰啲泰國嘅佛像啊，或者係四面神嘅像啊，甚至乎咧佢哋亦都會係拜關帝嘅喎。好，點解咧關帝會有咁多嘅神格咧？咁啊，其實咧有好多咧，佢哋啊一啲民間嘅佢哋嘅信徒啦，對於關帝咧佢嘅唔同嘅側面咧，作出一個係即係可以話係擴大啦，甚至乎係誇大嘅一個信仰啦。例如咧就係咁佢喺咧呢個《三國演義》裏邊咧係一個忠義嘅代表喎，好有義氣嘅，亦都好忠心嘅。咁所以咧，無論係呢一個嘅警察甚至乎咧係呢個嘅黑社會，咁大家都覺得咧手足之間咧就要忠義嘅要互相咧係去肝膽相照嘅。咁所以佢哋都會咧去拜關帝啦。咁啊，呢啲商人咧，亦都咧會覺得咁關帝咧係咁好忠義啊嘛，講義氣啊嘛，咁所以咧就係會係好守信義啦咁佢哋咧買賣方面咧就唔會呃錢咁就可以做到咧公平交易啦。咁所以咧佢哋亦都去咧拜關帝。咁呢啲咧就係一般咧我哋聽到嘅講法啦。咁我亦都咧唔去喺呢方面咧作過多嘅展開啦，因為今日咧就唔係想講呢方面嘅。今日咧係主要想講咧，咁喺我哋真教裏邊咧，我哋係脫多一節道教噶嘛。咁我哋係點樣去處理或者咧係去接受呢個關帝嘅神格咧？甚至乎咧，我哋玄靈宗壇咧定正爐裏邊咧，關帝係我哋咧兩大嘅主壇嘅護法之一喎。咁佢究竟用咩身份咧嚟到係做我哋嘅護壇嘅護法咧？咁佢係咪係好似係警察咁樣嗰邊嘅信仰咁樣作為我哋忠義之神咧，還是咧佢係好似咧商人咁樣住喺我哋嘅壇裏邊，作為個財神咁樣咧？咁今日咧主要就係想喺呢方面咧講多少少啦，等我哋真教嘅四眾咧可以知道多少少我哋嘅信仰嘅內容咁樣嘅。按翻歷史嚟睇咧，其實喺關帝咧佢過身之後咧，嗰個信仰咧都唔係話咧係好流行嘅。咁直至到去到幾時我哋會見到關帝嘅信仰咧係真真正正係流行咧？就係去到呢一個神話、一個傳說出現咗之後咧，就係喺佛教嗰邊咧就相傳咧呢一個嘅有一位嘅禪師咧，就成日都聽到咧有個人喺度有個鬼魂喺度話咧，就叫人俾翻個頭佢咁樣。咁原來咧呢位就係咧俾人斬咗個頭嘅關帝佢嘅一個鬼魂嚟嘅。咁呢個禪師咧就去開導佢啦，就話你咧就叫人俾翻個頭你，咁但係咧你過五關斬六將你斬甩咗咁高個頭，咁佢哋去問邊個攞翻個頭咧咁樣。咁於是乎咧關帝咧就領悟到啦，冤冤相報何時了啦。咁放下屠刀就立地成佛，就於是乎咧就發願咧成為佛教嘅護法啦成為咧係寺院裏邊咧嘅看更嘅所謂嘅騎藍菩薩咁樣啦，就咧係誓願咧就永遠咁樣去護持佛法。呢一個嘅神話傳說出現咗之後咧我哋就知道啦。關帝嘅信仰咧，應該就喺呢個傳說出現嘅時期咧，就係代表佢嘅信仰喺民間係好興盛啦。因為咧，去到連佛教呢個咧道教或者民間信仰嘅對家咧，佢都要吸收呢個關帝呢個神格咧入
到去佢哋嘅佛寺裏邊啦，作為佢哋一個咧被崇拜嘅對象。即係話咧，咁嗰個市場價值好高啊，咁所以咧你必須要吸收埋佢啦。咁啊，連帶信佢嘅一啲信徒咧，都可以走入去佛寺裏邊咧嚟拜呢一個嘅關帝呢個神格啦。同樣嘅事咧，亦都曾經咧係發生倒轉身份咁發生喺道教同佛教裏邊嘅，就係咧當咧佛教嗰個觀音嘅信仰咧係好興盛嘅時候咧，咁啊乜鬼嘢都走去求觀世音，有求必應嘅時候咧，道教咧就覺得咧喺市場份額方面咧冇辦法都要吸收埋咧觀音嗰啲信徒入去呢個道觀裏邊咧，如果唔係咧就大量嘅呢啲經濟嘅收益咧就只會流向啲寺廟，於是乎啦，咁道教咧亦都吸收咗觀音嘅信仰啦，咁當然啦，亦都造作咗一啲經典亦都咧解釋咗一啲嘅佛教上高嘅一啲聖狀嘅特徵啦例如係即係本身咧呢個觀音佢係千手千眼咧，呢一個法相咧其實就係出自咧觀音嘅密教信仰嘅，即係咧佢喺呢個佛教嘅密宗裏邊咧，千手千眼咧其實就係象徵性嘅。即係佢千手代表咧佢係即係到處都可以咧係幫你扶一扶你咁樣噶嘛。咁千眼咧就係佢可以觀察到世界每一個角落咧發生緊嘅事咧都可以，所以千處祈求千處應啦，千處祈求佢都望到千處佢都可以伸隻手嚟到應到你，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層嘅象徵嘅解法啦。咁當然咧呢個象徵嘅解法後邊咧係一個神話學嘅基礎就係咧眼咧其實咧就喺神話學裏邊咧係象徵住星星嘅光嘅。咁好多唔同嘅我哋如果用宗教現象學去講咧，好多唔同嘅文化或者係宗教嘅體系裏邊咧，當一啲神咧係多過兩隻眼嘅時候咧，其實就象徵住咧佢同天上嘅星星咧係有一啲關係，甚至乎如果佢好多眼嘅話咧，其實好多時佢係象徵住咧係銀河啦，甚至乎係宇宙啦，甚至乎咧係一啲咧係超越自然嘅存在咁樣嘅。但係呢個千手千眼嘅故事咧，去到呢個道教嘅時候咧，咁當然咧佢就會加咗一啲中國特色喺裏邊嘅，於是乎咧就將呢一個嘅觀音咧就視為一個公主咁呢個公主咧就係希望咧出家咁去修行佛法嘅。咁佢出咗家之後咧，就之後聽到自己嘅父王咧咁患咗病喎。咁你知啦，中國嗰啲咧煲藥咧，煲啲草藥咧就要藥引噶嘛。咁個藥引咧就需要咧用人嘅眼同埋咧人嘅手咧嚟到去做藥引嘅。咁皇帝就覺得邊有人咧會俾隻眼同俾隻手你煲藥咧我都死梗噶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山裏邊咧有個尼姑咧聽講話肯喎，咁於是乎咧咁就切咗個手同眼俾佢啦。咁佢就飲咗好返啦，跟住咧佢個尼姑庵嗰度答謝佢，就發覺呢個原來咧就係佢自己個女嚟啊。咁因為咧佢咁孝感動天啦，所以咧就生翻咧呢個千隻手同千隻眼出嚟咧，嚟到去成道嚟到去咧係得到呢一個嘅佛果啦。咁於是乎咧，佢就變成咗咧呢個千手千眼嘅觀音菩薩啦。咁喺道教裏邊咧，佢嘅道號咧就叫做慈航道人啦咁樣。咁呢個咧當然係一個中國化嘅觀念啦，加咗呢個忠君嘅思想啦，呢個孝順父母嘅思想喺入邊啦。咁喺嗰個吸收同埋改裝嘅過程裏邊咧，亦都係加入咗咧係適切中國文化嘅部分。咁你會見到啦，觀音呢個例子咧，其實就係咧道教要搶佛教嘅一個 figure。呢個 figure 咧好好賣即係有納布布即係而家佛教有隻納布布好好賣嘅。咁於是乎咧，佛教要吸收咗佢，跟住就話咧呢個納布布咧，其實就係我哋道教裏邊嘅慈航道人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去我哋鋪頭度買咁樣同樣嘅道理咧，就係佛教就係啦。佢哋有隻叫做關帝嘅 figure 係咪？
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噶，因為咧呢個關帝咧佢最後係信咗佛教噶嚇，咁所以咧你哋可以嚟我哋佛寺嗰度啦，間都有嘅，就喺個門口嗰度，你就可以拜到佢啦咁樣樣。咁啊，想講嘅就係當呢個宗教之間咧去互相吸收、互相競爭嘅時候咧，就可以反映到咧嗰個嘅信仰咧喺當時咧就非常之盛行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知道啦，非常之盛行喎呢個關帝嘅信仰啊，所以咧佛教要去吸收到啦，甚至乎咧之後咧呢個關帝嘅民間信仰咧就進入埋道教嘅經典裏邊啦。咁去到咧呢個元代、明代嘅時候咧，呢個道法會元裏邊咧，亦都將關帝咧個信仰咧吸收入去，成為咧呢一個嘅法術嘅系統嘅一部分。咁關帝咧就被吸收咗落去乜嘢嘅法術裏邊咧？關帝咧就被吸收咗落去酆都法裏邊，成為咧呢個酆都地獄裏邊嘅其中一個元帥。好啦，咁你又覺得好奇怪喎？點解我哋覺得關帝係神嚟噶嘛，義薄雲天噶嘛，咁點解佢又會係吸收落地府酆都裏邊去做裏邊嘅神咧嚇？咁第一啦，就係因為酆都裏邊嘅呢啲嘅大將將軍都係咧一個驅魔嘅功能嘅，咁所以咧其實就要一啲咧係叫做以毒攻毒啊嘛，咁要一啲好兇猛嘅將領咧，先可以咧就去呢個驅魔嘅。咁有啲咩為之兇猛嘅將領咧？就係佢在世嘅時候武藝好高強啦，甚至乎係在世嘅時候殺戮無數啦，咁顯示得佢兇猛啦。咁另外咧，亦都係有一啲咧道德嘅一般呢個嘅民間嘅道德嘅影響喺裏邊嘅。就係咧，大家都會覺得，咦，咁樣咪好似唔 make sense 喎，係嘛？你佛教講咧，就係殺生咧，就已經係惡業嚟噶啦嘛。你殺人咧，咁仲唔係一個大惡業？你仲要喺個戰場上面殺咁多嘅人喎，即係重大惡業啦。咁你冇嚟一個重大惡業嘅人咧，死咗就會做神嘅喎，咁樣好唔 make sense 喎。就算你話你係忠於君王保衛家國咁去殺人，咁你都係殺人啦，係咪？咁你所以咧喺嗰個因果報應裏邊咧，好難講得過去。咁咧喺呢個道教嘅處理方面咧，其實我哋可以咧追溯到咧呢個魏晉嘅時候咧，最早去幫啲神仙訂立呢個譜系階級位置次序嘅最早嘅一部咧，叫《真靈位業圖》裏邊咧，佢已經有一個咧相關嘅處理喺裏邊噶啦，就係咧喺世界上邊一啲好強大嘅。即係佢明明咧係對人類咧，或者係對於個民族也好對於個國家也好都係顯示出一啲好重大嘅貢獻嘅。譬如周文王咁樣建立咗呢個周朝啦咁當然唔係佢建立啦，佢個仔建立啦。咁但係由佢策劃噶嘛。由佢去領導呢個剪商嘅成個計劃噶嘛，佢個仔係負責最後嗰一步啫去殺入去呢個紂王嗰度啫。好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啦周文王咧，佢係建立咗周朝喎建立咗咧呢個流傳呢個幾千年嘅禮制喎咁所以咧對於中國嗰個文明嘅進步咧係好有貢獻喺度嘅。但係我哋又唔可以忽視喎，佢在世嘅時候咧，策劃呢個剪商嘅革命，佢真係整死咗好多人。甚至乎咧，佢去執行剪商革命之前咧，佢黐服去依附殷商嘅時候咧，佢亦都為殷商咧嗰個皇室嘅集團咧，係提供咗好多姜人係作為咧佢哋個人祭嘅時候嘅貢品喎，即係佢都係害死好多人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同關帝差唔多都係咧係令到好多人死咗不過佢有一啲功業周文王就令到好多人死咗建立咗咧係影響千年嘅周代嘅文明。咁關帝咧佢係殺咗好多人就建立咗咧佢嗰個嘅英雄嘅事業忠義嘅一個一個風貌喺度好
咁呢兩樣嘢都係值得人去敬重嘅。咁但係咧，咁功不掩過，咁佢哋依然都係有一啲殺戮嘅血腥嘅血污嘅一啲惡債喺度啊嘛。咁所以咧，佢哋所受封嘅官咧，喺真靈位業圖裏邊咧，佢哋都係咧係下界嘅官嚟嘅，就係咧呢個豐都裏邊嘅官嚟嘅。咁所以咧，周文王咧，佢係被封為咧呢一個嘅豐都裏邊嘅一個高官。咁而咧呢個嘅關帝咧，亦都喺咧道法會元嘅經典裏邊咧，係見到咧佢係封為呢個豐都裏邊嘅元帥嘅。咁作為咧係護持執行豐都法咧，嚟到去鎮壓呢一啲魔鬼啊，去驅逐呢啲邪穢嘅其中一個咧係神格嘅形象嘅。咁所以咧，我哋真教去相信關帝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相信佢咧喺道法會元裏邊嗰一個咧係豐都元帥嘅形象啊，相信咧佢係喺豐都地府主鎮嘅，就幫我哋咧驅逐咧呢一啲水界嘅不陰嘅鍾意加一啲橫呃俾我哋嘅鬼魔鍾意透過咧係愚弄人類無端嫁禍人類令人類去懷疑大道懷疑道母嘅護佑嘅呢一啲咁樣嘅惡魔咧，就係透過我哋咧信仰我哋玄靈中壇嘅護法咧豐都元帥關帝咧，佢去俾我哋嘅護佑嘅。正因為咁樣咧，每逢去到關帝誕咧，我哋都會咧向豐都元帥咧關聖去作出咧一個貢獻啦，同埋咧一個誦經咧去祈求佢嘅施恩護念嘅。嚟緊咧喺8月6號咧就係關帝誕啦，我哋咧會喺呢個聖誕嘅慶日咧去祭供咧關聖嘅，同埋咧會祈求啦，因為佢咧係我哋玄靈中壇咧嘅護法嚟嘅，豐都關元帥。咁希望咧佢可以咧護佑我哋本壇嘅真人啦、元智啦、壇信啦，同埋其他咧係信奉咧關聖呢位咧正明忠義之神咧嘅玄眾咧，希望咧都可以得到關聖嘅護佑嘅。咁如果你咧想掛名咧呢一個經儀嘅話咧，個人嘅經資咧係330蚊，合家咧係400蚊嘅。咁歡迎你聯絡莫小姐63853668，咁佢 WhatsApp 佢啦，佢就可以同你登記資料噶啦。8月7日咧就已經係立秋啦，咁我哋咧就會按翻咧古代嘅禮制咧喺3元8節咧舉行禮斗嘅登儀嘅。因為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其實我哋嘅性命我哋嘅肉體健康都係由咧我哋北斗裏邊嘅本命元神星君去主掌嘅。所以咧我哋有咩災有咩患咧，我哋都係向咧本命星君去祈求解謝嘅。我哋要祈福我哋要祈任何嘅好嘅嘢咧，都係需要歸依我哋嘅本命星君嘅。咁去到3元8節嘅時候咧，就唔止我哋嘅本命星君啦，連咧整個北斗7元9黃星君咧都會下減凡塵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趁住呢一個時候咧，係去到咧依照咧經教嚟到開經禮斗去點元神燈咧，去祈求可以消災解厄啦、化病健康啦，同埋咧係扶我哋嘅命啦、順我哋嘅運嘅。咁每位去掛名咧個經資咧就係970蚊嘅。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掛名咗我哋咧呢個立秋嘅禮斗登儀嘅話咧，如果喺未來嘅60日咧啱啱係撞正咗你自己嘅本命日譬如咧你係甲子年出世嘅，去到甲子日咧就係你嘅本命日啦。去到本命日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應該咧係舉行咧呢一個元神禮斗嘅登儀咁所以咧，如果當你報咗我哋立秋嘅登儀喺60日之內撞正你自己嘅本命日嘅話咧，你可以要求我哋咧為你一個人咧係開一場獨立嘅登儀咁呢一場為你而設嘅去敬拜你嘅本命星君嘅登儀咧，個經資就係1230蚊嘅。咁喺嗰個儀式裏邊咧，我哋係會有一個斗燈，嗰個斗燈嘅明暗亮滅咧係可以預示到你未來60日嘅一個運程或者你
你要趨吉避凶嘅方向嘅。咁呢一個燈兆嘅資料同解讀咧，都係會免費咁樣俾埋你啊！咁如果你有興趣咧掛名我哋嘅立秋禮斗燈儀咧，歡迎你去聯絡我哋莫小姐 WhatsApp 咧係63853668，63853668。咁